嗨，我係維維，秋天嚟啦，仲記唔記得小松鼠秋秋呢？今日帶你哋參觀一下秋秋嘅屋企。
終於都整好啦。我想同大家講啲嘢。最近呢，我就聽咗啲意見，打算呢係改變下，吸引更加多觀眾。播出時間同埋語言都可能會改動下，而家仲喺研究中。因為我呢個頻道嘅流量真係太少啦，如果再唔變，可能會越嚟越少人睇噶啦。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，讚好同埋訂閱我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